成日打乞嗤，搞到人冇晒儀態。如果用錯方法，更加會扭傷腰背，痛到喐唔到啊！有研究去證實過咧，就係大概係100英里嘅時速嚇，咁所以嗰個力度咧係好大嘅。譬如彎低腰啊，又或者係瞓咗喺床嗰度，總之唔係好正宗嘅姿勢去打呢個乞嗤嘅話咧，咁我身體保護唔到我哋腰部嘅肌肉啊或者關節咧，就會好容易扭親啦。打乞嗤嘅正確姿勢係雙手揞住口鼻，然後向前打乞嗤。若果係側埋一邊嘅話，就會扭傷噶啦。咁如果你係側咗去一邊嚟到去打乞嗤嘅時候咧，咁就有機會拉傷咗被拉開嗰邊嘅肌肉。另一個關節扭傷嘅情況咧，就係出現喺我哋腰椎嘅呢啲後方嘅小平面關節啦。咁我哋俗稱咧就叫拗柴啦，條頸都有機會拉傷啦。如果你係好快咁樣擰個頭過去一邊嘅話，而且唔好捏住個鼻，合埋口。要用口完全將氣噴出。咁因為你谷住嗰啲氣嘅時候咧，會增加我哋內腹肌嘅壓力，特別係椎間盤退化嘅人咧，增加咗腹肌裏邊嘅內壓啦，會令到個椎間盤去突出咯。椎間盤突出經常喺腰椎弧度最深嘅位置發生，即係第4、第5節同埋第5節同底骨之間。當我哋用錯力打乞嗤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機會令到椎間盤裏邊嘅啫喱擠壓咗出嚟，有機會引起一啲神經線嘅發炎啦，而扯到落去臀部啊、大腿、小腿或者甚至乎腳嘅部分咧，有一啲嘅麻痹、冇力同埋嚴重嘅拉扯，呢啲放射性嘅痛同埋症狀咧，就係我哋叫做坐骨神經痛。醫生話，萬一打乞嗤扭傷咗條腰唔喐得，要減少活動，千祈唔好亂咁捽，坐都唔夠㗎，應該要瞓低休息。要用冷敷控制血管過度擴張。